嚟到福建漳州體驗慢生活之都，呢份3日2夜嘅攻略，我幫你哋整理好啦。第一站就嚟到有1300幾年歷史嘅漳州古城。本地人話正確嘅打開方法就係1個字：慢。生活節奏咁快，間唔時都要俾自己唞一口氣㗎嘛。呢度就係古城嘅香港路啦，呢條路呢，好有溫度啊，好多有故事嘅老店，好中意呢度嘅生活氣息啊，就好似 TVB 劇入面嘅老街，處處都係人情味啊。漳州好吃的太多了，謝謝。中午呢，我哋就揀咗一間俾景點圍繞嘅酒店，呢度去邊度都好方便噶。咁我哋 check in 先啦。你好，我想 check in， 謝謝。聽說酒店還有溫泉，換上浴袍去試試吧。呢度有個養生池啊，我哋入去試下咯。搞笑啊！呢度必打卡位咯，火鍋浸自己有冇試過？鐵鍋燉自己。哇！呢度就係漳州嘅水仙花海啊！我哋嚟嘅時候呢，啲水仙花呢已經開咗啲啦，我哋入去睇下。哇！嚟到呢一片水仙花海呢，真係已經聞到好香嘅水仙花味啊！漳州呢就係水仙花嘅故鄉啊，仲有前面呢，仲有漳州嘅圓山啊！呢啲風景真係不枉此行啊，好開心啊！夜晚黑食飽呢，就可以去酒店旁邊嘅九龍崗，沿住彩虹橋吹下江風，一江兩岸4橋嘅美景盡收眼底啊！有冇觀眾知道點解叫九龍崗啊？最後翻到嚟酒店嘅房間，喺呢個大陽台嗰度睇下夜景，真係好寫意啊！第二日我哋就出發去土樓啦，由酒店咧去土樓咧大概係1個零鐘嘅車程。啲土樓咧就好似 TVB 嘅神秘古堡一樣，處處都充滿住故事啊！呢度咧就係大魚海棠嘅原型地之一啊，亦都係雲水謠嘅拍攝地。呢度唔係俾人欣賞嘅古董，而係活着嘅建築啊！總結一下土樓啦，8個字形容：人間煙火，世外桃源啊！呢啲就係我哋一直追求嘅生活啊！又嚟到漳州嘅酒店中餐廳啊！先吃個魚吧。你見到咧成台都係嘢，但係其實嗰啲都係小菜嚟㗎咋，呢個筍殼魚先係開始嚟主菜啊！哇，好好食啊呢個魚，佢仲有少少嘅微微嘅沙薑味。沙茶麵啊，嚟到漳州點解唔可以食沙茶麵呢？我感覺佢個湯咧真係咧純天然咁樣熬製出嚟，跟住啲麵都係好煎刀。我哋食飽飯呢，就嚟到古城呢一度感受一下夜晚黑嘅氛圍啊！呢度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小市集啦，同埋感受一下呢度嘅滿人間煙火氣啊！漳州好有名嘅鍋邊糊啊，試下佢原汁原味係點嘅先。佢嗰個糊呢，都有少少煙煙韌韌咁樣嘅喎，佢個湯都幾濃下，有啲滷汁嘅味道啦。呢個鍋邊糊真係好啱我嘅胃口，同埋咧懶人嘅音樂，只係攞住支匙羹就可以食晒成碗嘢。仲去咗漳州博物館，感受下閩南嘅文化同歷史。呢度有好多特別嘅場景啊，分海詩館同歷史館一齊走入歷史時光。呢啲就叫做以史為鑑，面向未來啦。總結一下啦，漳州咧就係可以飲食浸溫泉同埋慢生活嘅地方。呢一趟旅行絕對值回票價，滿載而歸啊！